落髮啦而家，因為就嚟滿月啦，所以同佢要剪靚仔，變咗個麻甩佬。呢個髮型師啊，高級咯。高級髮型師同個靚仔，同個漢包剪頭髮喺度。紙巾。啲笑喺度，居然唔錯喎！剪頭髮係笑嘅喎佢。但係髮型師遮住咗睇唔到喎，唔好意思。打橫啊部相機，唔好打戙喎，你打戙睇唔到嘅。冇吉到頭，吉到眼，做咗先。哇！啲藤真係好犀利。睇個 Wadi 嗰位啊，睇下 Wadi 個位啊。係啊。係咪啊？淨係睇到個爸爸剪頭髮啫喎。坐喺度啊。睇唔到阿仔影成個樣喎。係咩？咁企呢邊啊嘛。咁點啊？企呢邊啊個樣。睇先。咪住。皺埋眉頭添，剪到。而家話咩料啊？而家搞到咁嘅。喺度掃緊頭髮碎啊！鬥雞眼啊！我俾佢先，得。後面托住佢，喂，掃風咁樣，掃風托頸。托頸咯。托頸咯。咪托頸，我托緊頸咯。係咯。跟住托下巴喎呢個。咁你呢度手？呢個唔使㗎。咪咯，你晾住咗我剪唔到啊嘛。哇！快，嘖聲去。爸爸好快脆啊！嘖聲啊！睇個樣先。咩事？咩事？唔知咩事喎？皺晒眉頭，唔知發生咩事，只知道嘀嘀聲。你睇下皺眉頭皺到，哇！好老積啊細佬，好老積啊！未瞓覺。哇！你諗緊呢個咩聲嚟嘅？嘀嘀聲嘅。翻嚟家姐笑喎喺度，哈！我見到有佢啦。得唔
咗啦，完成啦都。未得。我完成咗錄。錄完啦？係啊。撳邊啊？撳停邊啊？撳啦，影相個掣。